喺東涌乘搭11號巴士嚟到八公坳巴士站落車，對面係鳳凰山登山口。從這邊上去大東山睇芒草。10月30號啊，大東山869米，好上去睇芒草。早晨，我哋今日去呢個全港第3高峰869米大東山嘅。今日我哋10人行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好，準備為呢個11月9號啊，11月9號上去嗰個玉山，呢備戰啊！加油加油！上山之前可以去呢邊個洗手間啊，放下水先。好，而家上山啦。呢個係鳳凰徑嘅第2段，一直行呢啲石頭路啊，行咗接近600米，嚟到呢個鳳凰徑標柱 L017，繼續上去。請走正路，唔好踐踏草地。行咗700米嘅石頭路，嚟到呢個位咧就平緩啲啦，易啲行啦。行咗一段平緩嘅山路，跟住上邊咧就會陡斜啲啦，繼續上去。行咗接近半個鐘。1.1K 嚟到呢個第2個標柱啊 ，L016，繼續上去。對上遠處就係跳板石，我哋而家過去啦。喺度開始見到啲芒草啦，明星嘅芒草。菠蘿啊，有菠蘿。有啊有啊。食翻去菠蘿先。係啊。菠蘿正嘅食冰菠蘿啊！又係哇！跳板石啦。仲有。好，而家上去觀景台啊，睇下嗰個大海。呢度就係大東山1號觀景台，對上就係跳板石，而家我哋過去啦。遠處對出就係鳳凰山啦，我哋剛剛喺石級上嚟嘅，對出呢個觀景台，跟住上到嚟呢度啦，繼續上去。喂，呢邊多芒草啊喂，呢邊用靚啦。
書咧咪可以得一個人咁樣，我睇到得一個人。OK， 好。好，你哦，龍哥影緊，錄緊啊！係。好靚嘅芒草啊！係咪仔過嚟啊？影芒草，影完芒草，而家上去跳板石啦，上邊呢度呢個就快到跳板石，繼續上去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而呢個鳳凰徑第二段1015就快到跳板石，上多幾步就轉咗上去跳板石，就快到啦！跳板石。跳板石，好上到嚟跳板石，唔使排隊啊，任你打。喺跳板石打完卡，繼續上去大東山嘅標高柱呢個方向。好，上到嚟大東山標高柱。669米高啊 ！Ada 你 call 埋咧。Hello， 係啊，我買。喺大東山打完卡，而家呢條路落返去爛頭營啊！前方下邊就係爛頭營啦。經過呢條山路出返去爛頭營啦，下邊就係駁返去鳳凰徑。沿住梅窩南山嘅方向過去啊，仲有6公里。
梅窩南山嘅方向呢邊，呢邊就係黃龍坑道啊！嗰啲石級好高下嘅，好難行嘅。我哋繼續呢個方向過去，梅窩方向。嚟到呢個位咧，標柱 L012啊！好，嚟到標柱 L011啦，繼續過去。嚟到呢個分叉位啊，繼續上去南山，再去梅窩。前面係直升機坪啊！喺呢度啊！過咗直升機坪啊，就係呢個 L006，繼續過去，落到嚟呢個位分叉位呢邊嶼南道就可以有巴士出返東涌嘅，呢邊就繼續過去梅窩。好，嚟到呢個南山營地啊！再過去梅窩，好，嚟到呢個標柱005，行馬路出去，哇！呢度有個靚靚嘅石屋喎，前面係洗手間。去放水先，好，去完洗手間，行馬路啊，落返去梅窩，落咗嚟馬路，呢個標柱004啊，仲有2 K 就到梅窩。今早喺東涌搭11號巴士去到八公坳啊，然後行去鳳凰徑上去大東山睇芒草，就喺標柱嘅 L015就上去跳板石，然後跟住過去大東山標高柱，然後落返嚟嗰個爛頭營啊，接返住去鳳凰徑，一直過去南山，再嚟到呢個梅窩啦。總共用咗4小時45分鐘。行咗大概接近9 K， 梅窩碼頭。哇！呢位山友終於完成咗298呢個遊戲啊，勁啊！石來啦！有咩感受啊？有咩感受啊？冇咩感受，好玩。好，另一位山友完成咗298呢個遊戲啦，雙雙完成。